喂，你估下我喺邊？你成個樣遮住晒個 screen 啊，點睇啊？喺意大利啊！呢度咧真係超大超多靚景啊！以前隔住個 mon 睇咧，真係完全唔覺㗎。仲有啊，香港嗰啲意粉啊、pizza 啊都係呃人㗎，人哋啲整法口味都唔同嘅。你以後啊都唔好幫襯啊，知唔知啊？唔係呃人，口味唔同啫。點啊？點解富光光咁嘅樣嘅？冇啊，可能呢排多嘢做，攰啫。你咧就係成日咩都攬晒上身，又唔俾人照。你再唔放鬆啲咧，好快殘㗎你。得啦，你講越嚟越似我媽。你自己一個喺出邊玩就盡興啲啦，唔好擔心我啦。哎呀，我喺呢邊咧識咗個屋主啊，佢咧以前都住過香港嘅，一知道我係香港人咧就超熱情，日日帶我周圍去玩。等我去咧買多啲靚衫翻嚟，之後咧再等你得閒啲，我哋就一齊過嚟，到時再帶你食好嘢。做咩啊？我以為你以為我走咗佢唔翻嚟啊？我入貨啫嘛，我就會翻嚟噶喎。不過幾時翻我自己都唔知，諗住玩到狗皮先。你知啦，我以前都未試過咁隨心所欲，想點就點嘅。今次有機會，我實唔會放過嘅。係我諗得太複雜。唔好淨係講我啦，係咧，你話翻新工好忙啊？有啲嘢唔係好識做，翻我屋企啲嘢，所以好攰。你未習慣啫。好，唔好再懶型學人飲眼嘢啊！我邊有懶型啊？同埋我而家好叻㗎啦，有人教我飲啊。咩話？有人教你飲？邊個嚟㗎？叫咩名啊？住邊啊？做咩啫？嗰個老闆啫嘛。就係呢啲老闆啊，先令人唔放心啊！教過入世未新抱女仔飲酒，仲有冇企圖啊？咁佢真係約我食飯嘅，就啱啱啫嘛。哦，莊慧，就頭先發生嘅嘢，你而家先同我講。咁我唔敢打俾你啊嘛。得啦，總之我以後有啲咩揾你。你試下再係咁啊！我翻嚟你就知死。得啦，我咁大個人，我識處理㗎啦。我聽。咁你小心啲啦，自己。你一個女仔喺外國先要小心啲啊！好啦，拜拜。早唞啦。